好，咁我哋介紹緊嚟緊呢個另外一個HIMF 嘅另外一個特別獎嘅作品，就係一隻渣古啦。呢隻大概應該係1:60嘅渣古嚟嘅。咁啊，可以望望佢成個嗰個作品嗰個表現先。好啦，跟住由阿 Rex 去講解揀佢嘅原因啦。嗱，其實呢件作品咧，你遠遠咁望埋去咧，其實佢同之前我哋平時睇嗰啲科幻好多都好唔同嘅。佢係比較色彩豐富啦，同埋佢做咗好多唔同嘅光暗啊，同埋好多舊化喺度啊。咁呢個作品咧，我最中意嘅地方就係佢膊頭嗰個位，因為佢啲顏色用得好豐富嘅。咁另外咧就佢其實都加咗好多 detail 喺度啦。咁加上咁大隻同埋個斧頭。咁樣有個光喺度咧，有好搶眼啊！咁對於我嚟講，我自己係比較中意顏色變化多啲嘅，咁所以我就揀咗呢個作品出嚟啦。OK，好。